Hello，大家好，我係彼得幣家伙。嚟緊一連5集呢，我會同大家講一個錢係乜東東嘅系列。首先，點解要做呢個 series 呢？就係因為呢，可能呢之前嘅片呢就比較宏觀，同埋概念上比較多嘅嘢，咁所以呢，有啲內容呢，我覺得大部分聽眾呢都好難會產生到共鳴啊。咁所以呢，今次我想呢落地少少呢，慢慢去拆解啦。咁啊，由一樣最基本又幾乎冇咩人搞清楚嘅嘢開始咧，就係咧錢係乜東東。OK，咁我哋正式開始啦。我發現咧一件幾奇怪嘅事，就係咧基本上咧每一個人一出世咧就已經要同錢咧去打交道。我哋讀書咧要錢啊，生活要錢啊，將來嘅安全感啦，好似都同錢咧好有關係咁樣。我哋由細到大咧都聽過咧，錢唔係萬能，但係冇錢咧就萬萬不能。要揾錢啦，要儲錢啦，要努力向上流啦。但係個問題係咧，從來咧冇人教過我哋咧，究竟乜嘢係錢？點解一堆數字、一張紙就可以代表到價值咧？點解我哋今日付出嘅時間同埋努力咧，可以靠佢咧喺將來換取到一啲回報咧？而再追問落去咧，就會發現咧。其實最奇怪嘅事呢，就唔係冇人識答，而係呢冇人問呢一個問題。我自己覺得咧，呢件事呢唔係一個偶然嚟嘅，而某程度上呢，其實呢係 by design 嘅。如果有緣聽到呢度嘅朋友呢，就記得去訂閱呢個 channel 啦，咁就唔會 miss 咗之後嘅片啦。Thank you。如果我哋回望返工業革命之後嘅世界呢，呢個社會呢開始需要大量呢穩定、準時、聽話嘅勞動力，唔需要你諗太多嘢，只要你呢準時乖乖地出現，按指示做好你要做嘅嘢。而基於呢個結構入面呢，教育系統呢就成為咗一個相當重要嘅一部分。佢訓練我哋呢去聽指示啦、記答案啦、準時交功課啦，最好呢就唔好問老師太多點解嘅。因為咧一個太有獨立思維嘅人咧，其實係好難咧被安放喺一個咧以錢作為驅動同埋控制手段嘅系統入邊運作嘅。而家我哋用緊嘅金錢系統咧，某程度上就係一套現代化嘅奴隸制度。佢咧唔係用鎖鏈去鎖住你，取而代之嘅咧就係債務同埋生活成本。呢個制度咧唔需要逼啲人去返工，因為不斷增加嘅生活成本咧，會令到啲人咧自願去返工。呢個制度咧亦都唔需要逼啲人去負債，但係當人成家立室嘅時候咧，就需要一個安樂窩，所以咧啲人咧就會自願咧去做按揭負債去買樓。當我哋唔係好理解錢嘅本質嘅時候咧，就好容易咧將工具咧誤當成為目的，慢慢咧變成咗所謂嘅為錢而活啊，甚至咧將而家呢一套制度咧當成係理所當然、永垂不朽，以為咧錢一定係咁樣先係錢，永遠都唔會改變。所以其實我哋唔係蠢，亦都唔係懶，而係一開始咧，我哋就被安排咧，唔會去真正了解到底錢係啲乜嘢。就正正係呢一啲原因咧，我咧就想做呢一個系列咧，同大家一齊咧退後一步，由一個最基本嘅人類合作嘅問題咧重新問起。如果人類要合作咧，要交換價值咧，尤其是咧係同陌生人合作嘅時候咧，我哋究竟需要一樣乜嘢嘢作為一個中介咧？而呢一個問題咧，就正正係錢係乜東東嘅起點啦。最後咧就多謝喺 Nostr 上面咧支持我繼續喺今年做呢個 channel 嘅人啦。如果你已經喺 Nostr 上面咧，就記得 follow 佢哋啦。OK， 今日嘅時間差唔多，歡迎留言理性討論，下次見，拜拜。